如果我嫁返羅定仲辛苦，如果係嫁返羅定仲辛苦，不一定嘅話，應該不一定嘅話。阿總裁，你過來，總裁，啊，過來，總裁，過來。妖，等我哋睇，俾你睇下我屋企隻總裁。我嫁總裁，我冇後悔。邊個夠膽死話我後悔啊？我總裁喺度，你哋個個都話我後悔啊？你冇想返羅定，唉，自己存返多啲米米，手上邊揸住多啲米米。阿李雪梅只可以咁樣講，因為你太細啦，你先23歲。不過我嗰陣時同你嘅年齡又係一樣嘅，我而家個心態就話大啲，而家個心態冇辦法噶，世上冇嗰啲糖糖噶。係啊，冇得咁講噶，冇辦法。阿大爺，我總裁喺度啊！我個總裁喺度，我唔夠膽講話後悔啊！講話後悔咪戇噶，我喺度剁草餵鵝啊，餵雞啊！嗱，我總裁啊，你睇到嘛？增城總裁，睇到嘛？風鈴，你睇到我個總裁嘛？係嘛？羅定嫁增城唔算遠，阿老細，你而家呢？你就話。羅定嫁增城冇遠，你冇知道我哋以前陰公咯。我哋以前廣東，我哋羅定啊，羅定落廣州10幾個鐘個，羅定落廣州10幾個鐘，你同我講增城冇遠，我話你聽，你有米嘅，你嫁去邊度？啊，你有米揸喺手嘅，你嫁邊度嘅？去得幾遠嘅地方？你都隨時返到屋企。如果你嫁得遠㗎，你3代冇米㗎，你3代冇米㗎，你嫁去邊度啊？你想返一次屋企啊，難啊！風鈴，你話係咪先？係難過登天啊！你有米就一腳油門就到啊！我個同學啊，雞鴨鵝日日都同我玩，唉！你講得好聽就叫做同我玩。我話你聽，我個同學，我村嗰啲姐妹嫁咗去湖北個。你哋有冇朋友有冇同學嫁去湖北嘅？嫁去湖北嘅幾遠啊？陰公10年都冇返過一次。有個嫁咗去上海，喎。以前喺深圳嗰度做工啊。俾上海佬氹咗去上海啊！20幾年啦，做咗人哋阿婆啦，都冇返過羅定。就係我哋村個姐妹。而家你發達啦，交通發達啊！哎呀，你都咁少啊，返到羅定，你話係咪先？你佛山嫁佛山咧就冇遠噶啦。阿風鈴，其實你好幸福噶啦，風鈴。你睇下嫁湖南嫁湖北，啊，冇差得噶喎，係咪啊？又有辣椒食，又有辣椒屙噶喎。我朋友就咁樣同我講嘅，次次我同佢視頻，佢話：哎呀，我哋嫁外省啊，嫁湖北啊，又有辣椒食，又有辣椒屙，自己安慰自己。你都冇知道佢10幾年冇返到屋企，冇返到鄉下，切嗰啲鬼針草啊！阿鄧蓮，係啊，你嫁遠冇所謂啊。男人有米，佢有實力，嫁遠冇所謂啊。我家下我先明白，原來我媽當初唔俾我哋遠嫁咁個原因個。我嫁過嚟增城嗰陣時，我媽佢唔耐噶，唔耐啊！我哋擺酒都冇耐啊！我結婚嗰陣時咧，擺酒
帶咗有幾十圍走嘅。